正在思考中。大家好，我係張思。今日我會介紹係 Baby Chia。哇！呢個今次係農曆新年版嘅，後邊嘅款式啦。今次我真係唔知道，呢個係個橙小核桃鬥雞眼嘅，呢一個就係一個蛇嘅，呢一個係魚嘅，呢一個係貓嘅，呢一個係燈籠嘅，呢一個都係一樣，但係唔同嘅橙形。呢一個就係小白兔，我好中意隻。呢隻就係都係龍。呢一個係隱藏版同埋特別版啊。OK， 而家我哋試下。之前都係個口硬咗，可唔可以攞個戒刀啊？算啦，我都係自己試下，希望今次得啦。係啊，真係一定。走口要。假爛啊！OK， 今次我哋要咁，因為唔可以俾佢卡。Thank you。好靚啊！哇，新年版㗎，上次。呢一隻就係 Baby Chia，呢個可能真係真嘅。我覺得可能係真嘅。一定嘅喎，如果錯咗，你俾我1000蚊啦。咁我哋就搣啦。馬飛。香味嚟嘅喎，呢個又係。希望係我想要嗰隻。OK。呢隻係鬥雞眼嘅。呢隻係咪我想要嗰隻？但係唔緊要啦。即係我就唔好似咩嚟嘅都唔知。呢度係咪可以除？好新奇啊！可以除㗎。呢度係好似女仔，好似又唔係嘅。呢一個就一定係原來係呢隻啊！呢一隻，我想要嗰隻唔係，但唔緊要啦，都得意嘅。呢個係咪唔可以向上㗎？係，唔可以㗎。哇！條褲仲比較好。咦？OK， 呢一個都係一個玩，但唔容易抽到嘅，呢個真係難。咁而家就，如果你想睇我上次嘅片，就睇返我嘅 channel 啦，拜拜。